大家好，我係 Jack，係啊，今日我哋嚟到益匯花園啊，睇一個我哋新落成嘅單位。OK， 咁我哋睇睇我哋新落成嘅單位。今日呢個單位非常大啊，有3房嘅結構。我哋喺入邊都做咗少部分嘅巧思，咁可以俾你睇到我哋而家新落成嘅單位，我哋可以俾到點樣嘅服務你哋。我哋下邊而家位置咧，全部都係放鞋嘅。咁你會見到業主有夫婦2個人啦，3個小朋友啦，可能仲會有長者會喺度住嘅，所以呢個量咧非常適合佢哋屋企啦。咁喺2個位嘅轉角之間咧，我哋做咗一個位置咧，就係可以通入去用嘅。一陣間可以俾你睇到另外一個小巧思。我哋先留一留小秘密先。我哋過嚟睇第二邊啦。第二邊就係我哋後邊嘅一啲家政櫃嘅部分啦。你睇到所有嘅家政用品都可以儲藏喺我哋呢個地方啦。然後呢個地方下面嘅位置啦，亦都係冇腳嘅處理，你咁啊可以方便你下邊推啲嘢入去嘅。咁呢部咧係吸塵機械人，吸塵機械人，所以你見到嗰隻腳係特別高嘅。然後我哋睇到我哋電視櫃嘅部分啦。咁啊，電視櫃你見到啦，下邊咧抽濕機啊、Kelly 卡機全部推晒入去，然後呢層板全部都係可以喐得嘅，咁啊可以方便你去做收納嘅配置啊。相對深嘅深度放咩？放篋啊，放機器上面嘅東西。睇完之後咧，咁你會見到啦，我哋今次喺我哋嘅弱電嘅配置上面，除咗有一罐我哋成件嘢可以拉出嚟嘅呢一個收納嘅做法之外咧，亦都可以提供咁樣嘅做法。點解咧？咁啊，其實業主咧係做弱電嘅，咁佢會配置一部小電腦喺度啊，咁全屋嘅拉士啊，所有設備都會喺呢度，所以方便佢去工作，幫佢去處理嘅時候咧，就做咗一個咁樣嘅配置。咁啊，客廳出嚟咧就係我哋嘅陽台啦。你會見到出邊哇幾嘈啊！學生放學啦，又對面又係一個大地盤啦，風風火火。但係你睇睇我哋呢隻3連筒嘅平軌趟窗，哇，乜聲都冇，乜聲都冇。然後主人房，我哋今次做咗一個非常大嘅衣櫃啊！你見到5門啊，起碼我哋都係去到我哋嘅2米嘅衣櫃噶啦。2米嘅衣櫃入邊有啲咩？全部都係掛衫。我哋2組櫃凹入去嘅位置，做咗一個功能性嘅地方，就係洞洞板，亦都係作為飾面使用。咁到時有啲可能家庭相嘅部分啊，可以掛晒上去。今次比較特別嘅地方，我哋亦都做咗我哋訂製嘅鐵件配搭我哋嘅設計嘅。喺呢個鐵件上面，亦都有佢嘅功能性。除咗佢線條之外咧，亦都會有掛衫嘅地方臨時掛衣區可以做到。再過到嚟啦，係我哋床嘅地方床嘅地方，我哋用2條燈帶貫穿咗成個空間，到佢中間除咗做飾面以外，我哋亦都可以通過光做到佢嗰個層次感。我哋床嘅部分軟包嘅顏色嘅配搭非常之柔和，非常之配合到我哋成個家庭嘅氛圍。咁首先你會見到啦，我哋而家呢個係主持嘅部分。首先大鏡櫃啦，咁我哋做嘅一個洗手盤嘅鏡櫃設計啦。今次其實業主希望保留翻我哋原本樓盤附送嘅一個馬桶嘅。咁我哋提供到呢個服務，但係咧我哋拆好之後包好，希望業主先拎去一個安全嘅地方先，因為裝修風風火火有機會影響到成個馬桶嘅完整性。今次你就會見到啦，呢個馬桶新嘅一樣出現咗喺佢主持。嚟到我哋嘅兒童房啦，你見到氛圍一轉盞燈都唔同啲。好，咁我哋睇睇，其實呢間房咧就2個小朋友一齊共用嘅。首先呢度第一個位置，第一張書台先，呢度另外一張書台。咁喺2個保留佢一定嘅間隔嘅時候咧，我哋希望光線亦都可以投到過去，所以你會見到我哋呢組櫃體部分採用2面玻璃嘅結構，希望令到光可以透到過去另外一個小朋友嘅空間。跟住然後呢度就係佢哋2個共用嘅衣櫃啦。你會睇到哇，呢度一組啦，呢度一組啦，呢度另外一組啦，全部都係以掛衣為主嘅衣櫃。嚟到我哋呢間客房啦，最後呢間客房，其實咧你話佢細唔細嘅？你見到咁大個衣櫃，
3門嘅，唔好睇少你後邊仲有得做啊！你做咁長嘅，全部都係櫃桶嘅。你見唔見到？啱啱我哋有講話有個小巧思，首先講一講呢間房嘅位置先。呢間房嘅位置其實就鄰近我哋啱啱餐邊同鞋櫃。咁餐邊同鞋櫃部分喺兩個拼接嘅期間咧，你會見到中間有個位置，其實佢有個深入去使用嘅空間。咁但係呢個深入去使用嘅空間咧，其實如果你又完整喺出邊用晒咧，其實你好辛苦嘅。所以我哋去諗嘅時候，我哋倒不如偷少少空間，俾翻一個床頭嘅位置，我哋俾到入嚟我哋呢一間房。好，咁你會見到啦，一入嚟我見到兩邊嘅廚房結構，一邊係火嘅地方，一邊係水嘅地方，係嘛？河水不犯井水。跟住我哋嚟睇睇收納嘅結構啦，非常多啦。因為佢買啲蔬果咧，即係又唔使擺入雪櫃嘅，咁要擺喺呢度咧就會比較好用，可以直接抽拉出嚟。所以佢係一個冇密封櫃門嘅一個櫃體嚟嘅，所以你唔好睇少呢個廚房咁細啦，其實佢非常多收納空間嘅。非常感謝益匯花園嘅業主非常信任我哋啦，咁俾到呢個機會，我哋為佢實現佢想要嘅屋企。咁你會睇到我哋而家今次交付嘅成品啦，咁希望唔令佢失望嘅。我係 Jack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諗下親戚朋友嚟拜年都開心啊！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保證年前完工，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，快啲inbox我哋免費量尺啦！